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Connie 細味人情。最近同朋友傾開偈啊，我哋傾起細個時候嘅第一次啊，第一次對異性有心動嘅感覺啊。哇，好多年前嘅一個初夏時分啊，嗰陣時小學6年級。大部分嘅女同學都已經開始高咗啦，但係咧男生通常就仲係矮啲嘅，所以咧每2-3個月班主任就要調配我哋嘅位，等咧高咗嘅同學可以坐後啲啦。嗰一年清明假期之後咧，我就調到去課室最後排啦。坐喺側邊嘅佢咧，眼睛大大，戴住一副眼鏡，肥肥地㗎，都係長得比我高嘅，把聲仲係男仔聲，未轉聲嘅。記憶中我應該係同佢喺小學生涯裏邊同過好多次班噶啦，但係我哋從來咧冇傾過偈，冇接觸過，好難怪嘅。小學生涯男生一般淨係會整蠱女生，男女各自有自己嘅小圈子，我哋互不相干嘅。有一日，班主任就揀咗幾個同學代表學校參加小童群益會嘅朗誦比賽，我係其中一個揀咗出嚟嘅。老師就派咗一份表格俾我啦，需要經家長簽署同意先至可以正式參加噶。但係幾日之後，我發覺嗰份表格唔見咗啊！我係咁喺度抄書包、抄書櫃，揾極都揾唔到，好心急，好驚俾老師鬧，話我粗心大意，一路滴緊汗，一路有一滴眼淚咧流緊出嚟啦。突然間，旁邊就有一把好細嘅雞仔聲喺度出聲啦，唔使驚啦，我屋村度有一間小童群益會嘅，我放咗學去嗰度行一趟，睇下揾唔揾到呢張表格啦。你住喺邊㗎？攞俾你啦。生平第一次受到有男生嘅關心啊！佢不但只係拔刀相助，簡直咧係上天派嚟打救我噶。呢個時候我發覺個心，我唔知道點形容，有一啲好奇怪嘅感覺，亦都講唔出。不過喺嗰一剎那間呢，我覺得有咗依靠，好快就係咁多謝佢啦。唰一聲就收起我嗰滴眼淚，跟住就靜靜地喺度等候奇蹟嘅來臨啦。嗰日下晝喺屋企食完下午飯就開始做功課啦。門口突然間有人一閃，嗰張小童群益會嘅朗誦表格就咁樣從天而降，飛咗入屋啦。小男生真係兌現咗佢嘅承諾啊！佢冇講大話，不過佢冇留低一句嘢，就咁消失咗啦。佢已經令到我呢唔使俾班主任鬧，太犀利啦！原來佢講嘅說話唔係安慰噶，佢真係兌現咗佢嘅承諾啊，好神奇啊！因為佢係爸爸以外喺我生命中第一個兌現咗承諾俾我嘅男士。因為呢一件小事就開展咗我哋嘅友誼啦。我哋每一日咧偷偷地突破男女同學嘅界線，喺課堂後邊談天說地，講啲乜嘢？琴日電視卡通片嘅情節啦，小息零食嘅情報，又或者老師同同學之間嘅八卦動向，甚至當年世界盃嘅比賽結果啊！其實咧，我咁細個，我完全唔知道乜嘢叫世界盃嚟噶。不過咧，佢就好細心咁樣解釋俾我聽，原來咧球隊係用國家為名噶，乜嘢叫做越位，乜嘢叫做手球。佢仲教我記住要支持意大利隊喎。佢同其他嘅男生唔一樣，佢唔會無端端咁樣蝦我、整鬼我，等我出醜尷尬。就係因為佢對我嘅與眾不同，我每一朝返學都好期待返學嘅鐘聲。開心嘅時光總係不知不覺，好快咁流走啊！
我哋每一日無所不談，有陣時都會整鬼對方喺度鬥嘴㗎，你一言我一語，互不相讓。但係暑假快到啦，大家都知道就嚟各散東西，會派到去唔同嘅中學，展開另外一頁嘅校園生活，會覺得越嚟越唔捨得，每一日都好似相處係最後一日，所以咧大家都特別珍惜嘅。就算係鬥嘴，好似大家都特別留神，就一就唔好傷和氣啊嘛。原來6年級人細鬼大都識㗎喎。就喺放暑假嘅前幾日，課堂已經好輕鬆㗎啦。大家就喺課室攞住本紀念冊，周圍咁走，睇下仲有冇一啲唔係好熟悉嘅面孔，咁就俾對方寫嘢啦。嗰一日小息時分，佢就還返之前俾佢留筆嘅紀念冊俾我。我記得我留咗第一頁俾佢㗎，打開一睇，佢寫住紀念冊中留紀念，切勿忘記冊中人。好啦，小息過後咯，阿小男生又繼續坐喺我側邊，我哋又繼續喺度傾偈啦。今日傾啲乜？今日咪傾大家嘅嗜好同運動咯。佢好輕描淡寫咁同我講，我好中意踢足球噶，我希望將來可以做職業足球員。呢個嗜好係好緊要，佔我最高分，我俾40分佢。之後就係乒乓波啦，都有30分。然之後我中意捉象棋，所以我俾20分，剩翻嗰10分唔係嗜好嚟噶，係你啊。咁佢係咪即係同我示愛啊？生平第一次噶喎，我年紀細細，我唔知道點樣去應對佢啊。我個心咧，乒鈴不啷乒鈴不啷咁樣跳，我塊面好熱，我諗應該紅咗噶啦。我低咗頭，我唔識點答啊。呢個就係那些年人生第一次驚心動魄嘅心跳感覺啦，或者呢個就係 Puppy Love 啦。隨之而嚟就係暑假嘅嚟臨啦。大家展開咗各自嘅暑期活動，嗰一份好獨特簡單嘅情誼，亦都因為中學生涯嘅開始，我哋慢慢咁藏於心底啦。細個嘅時候，情感嚟得好簡單、純潔又直接，冇計算、冇目的、冇企圖，亦都因為係咁，所以可以銘記於心底，歷久常新。我好珍惜呢一段小學同學嘅友誼，亦都好多謝佢為我個童年帶嚟一段咁珍貴嘅回憶。今日我唔知道佢喺邊度，但係祝福佢有一個好快樂美滿嘅人生。多謝大家收聽呢一集 Connie 細味人情。你哋有冇 Puppy Love 呢？有冇你哋驚心動魄心跳嘅時候呢？應該好 interesting 嘅，唔使怕醜啦，靜雞雞話俾我聽啊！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